會嚇。你知唔知道呢個咩字啊？就係 hurt。你有冇試過整親你隻啊？呢個 hurt 就係代表你整親。I hurt my knee， 即係整到膝頭哥。佢話咧呢度咧入邊呢個碗度，佢想沖涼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但係佢掂嗰陣時好熱，好熱，真係好熱。The water is too hot。即係佢好熱咧，講咗呢兩個啦。